而家真係多咗好多一啲懷舊嘅嘢咧，久唔久又會爆一堆好舊嘅嘢翻出嚟，係好有 hit 嘅喎。咪四驅車係最深刻㗎啦，最興放咩？放落啲坑渠度，咁你一鳩會飛咗出嚟嘅架車，跟住你係追撚到閪咁，好撚快其實啲四驅車。咪有錢先至有得加裝滑輪㗎。以前嗰個卡通片《電子神童》咁睇啊，都係有陀螺啊，不過佢唔係爆船咁解啫嘛。但係佢嗰個咩電子神童我真係唔識。太空怪獸、太空戰士嗰啲咁嘅嘢咯。你唔係將自己獻醜於人前。咁你？喂，大家好啦，又話翻嚟我哋廚房佬門啦，繼續有我哋呢個阿 Wing 哥，哇，我唔係咪咧？我唔講句嘢，你又會唔記得咗Ivan 嗱 Terry 唔係肥斌啊，今次仲有我新姐，大家好啊！喂，我哋話正所謂男人唔好就係下講生意啊，不如講下男人中意玩嘅嘢啊。即係你又中意玩車、玩錶、玩女人。唔係，你淨係中意玩男人。我少玩嘅，佢又中意玩生果。咁我哋不如講下我哋細個玩過啲乜嘢？我哋呢兩個，我哋呢係兩屆。啱啱好兩個 generation。係啦，而家我哋最近咧有個爆旋陀螺，應該我哋都係 crossover 有一齊玩過嘅。爆旋陀螺應該都我哋冇拉尾都唔近近地係嘛都。我哋一定有玩過。你哋一定有咯。係我哋一定有啦。我冇啊，我係個仔嗰陣時。陪個仔玩咯。係咯，陪個仔玩咯。你個仔都有玩爆旋陀螺？有。佢會唔會嗌狗摔嗰啲？有啊，我俾佢坐過兩嘢，真係送爭出咗幾鑊。好代入個角色嗰啲。要有氣勢㗎嘛。要唱下歌啊嘛。我與你暗碰咁嗰啲係嘛？你唔知你唱出嚟特別鹹濕嘅呢句嘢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唱嘅？咁依個係突然間爆發翻一個叫懷舊啦，係嘛？因為我諗係嘅，都係即係可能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嗰班人玩翻呢樣嘢。10年前有冇？止唔止10年？唔止，係20年啦，話接近啦20年唔止添，我覺得都。仲好乸正，最近我哋唔係，但係佢係好似仲有出卡通嘅，有陣時禮拜日睇。有即係部電視喺度播嘅時候咧，係都仲有嗰啲咩陀螺大賽，即係講緊係。即係攞個陀螺嚟征服個世界㗎嘛，做卡通係。招嗰啲咁嘅朋友。係咯。唔係，其實諗起啱啱醒起喎，以前嗰個咩啊卡通片《電子神童》咁睇啊，都係有陀螺㗎。咁佢嗰個火焰陀螺一個招式。不過佢唔係爆船咁解啫嘛。佢爆漿，佢爆漿嘅。爆車陀螺，爆胎。佢嗰個係絕招嚟，佢要咁樣掃個掣，就咁樣。唔係，我哋嗰陣時係有陀螺㗎。都有，但係唔係而家啲嘅。係啊，攞繩我哋揈出嚟啊，跟住扯。捲到撲街嗰啲先至揈，跟住一揈出嚟就要即刻戳翻轉頭啊！係啦，嗰啲同有啲現世代嗰啲都係陀螺喎。你唔係將自己獻醜於人前。咁點玩啊？咁點玩？就咁揈咗出去轉咁樣。都會戰鬥嘅，其實都會互撞嘅。我哋可能細個會擺啲呼拉圈啊，或者攞面盤咯，係咯面盤咯，個面盤咯，係啊面盤都係咁咯，咪一齊咁揈落去，跟住係咁邊邊度一路轉。我嗰啲睇先啊，邊唔撚到，通常邊可以照邊嘅，係啦，通常側邊嗰個手。所以你而家就成日邊側邊嗰個。你兩個咯。咁除咗陀螺，跟住仲有而家好似再牽埋四驅車。但係佢嗰個咩電子神童，我真係唔識。你唔識啊？嗰個細路仔喎。係啊，真係唔識。我爭啲唱咗，我啱屌完佢，我即刻收翻後啫。你睇唱咗首歌。以前講過打機嘅係講去即係打嗰啲以前嗰啲打嗰啲太空怪獸、太空戰士嗰啲咁嘅嘢咯，即係綠色嗰啲丟嗰啲過嚟嘅，嗰啲好舊式嘅遊戲。咁啊講佢係一個打機好叻嘅神童，佢就去挑戰嗰啲咁嘅朋友咯。咁呢個又太舊啦，唔係嗰樣嘢啦。咁你哋咧細個咧，你最記得最細你哋玩咗啲乜嘢？玩四驅車咯，四驅車咯，四驅車陀螺，搖搖咯，搖搖啊！彈珠人咯，搖搖我哋都有玩，係我哋可以搖搖嘅。買以前買汽水有送啊嘛，雪碧，最近又好似有出翻啊！哦，要儲幾多個嘅？儲蓋啊！紅色嗰間汽水公司好中意做嘅。係啊，佢又要有啲叫金銀潤係啊，係啊，會抽有特別版㗎嘛。喂，一講呢個佢嗰呢個牌子出嗰啲玩具其實都幾多嘅。多啊，以前多。迴旋機啦，搖搖啦。咩迴旋機？迴旋機啊，佢嗰啲喺啲發泡膠咁樣咯，你攝入去個頭係夾得到硬膠，會轉圈嗰啲嚟㗎。
啊！我哋個年代差得太遠添，我都唔知係咩。搞錯你嗰個年代都唔同我個年代。即係可以貼你個硬膠嘅。計唔到啊！即係等於以前去公園仔買嗰啲發泡膠飛機啫嘛。哦，係啦，佢嗰啲做得再精美啲，印翻自己嗰個 logo 落去。咪四驅車係最深刻㗎啦，即係呢個攞住個箱，跟住入邊可能有啲螺絲批仔啊，又有啲工具，又有啲輪又剩，即係嗰啲咩又海綿胎啊，後尾又橡膠胎啊，又唔知咩胎，龍頭鳳尾幾個摩打，又黑摩又雞摩咁撚樣，名嘅喂，好多名仔啊嘛，成個車王仔㗎嘛，嗰陣時戴住頂帽㗎嘛，係咪真係跟住跑㗎咯跟住跑，所以個主角都唔知點解可以跑到咁耐。係佢唔喘氣㗎，仲要佢有啲係咁樣大回環都跟住跑喎。佢跑到個幾鐘佢跑。因為最初代我哋睇嗰個四驅太郎咧，佢係立住碌棍嘅，好似啲棒球係壘球棍咁啊，咁樣一路咁樣係啊，係啦，跟住又有隊友咁樣嘅。嗰陣時咧，我阿哥啊做。即係我有個阿哥噶嘛，咁阿哥都會玩嘅，佢啊負責做主角嗰個，我係負責做配角嗰個，即係佢一唔揦順氣就攞到個牛柒嚟。即係你嗰陣時，所以你係咪好想遺忘你個童年啊？唔係都好搞笑嘅，因為架車其實你一放落，即係嗰陣時最興放咩？放落啲坑渠度。係，我都係一溝成年都係水啊嘛。咁係乾嗰陣時揾條乾嘅，咁你一溝會飛咗出嚟嘅架車，跟住你係追撚到閪咁，好撚快其實啲四驅車。係改埋新嗰啲。係啊，你跑撚到你，即係嗰陣時。新買嗰陣時四驅係入電啦，入電，梗係唔係入揾人拉㗎，入油啊，入98㗎，要去 sell 嗰度唔該。係啊，同我打靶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有啲係屌拉後就。嗰啲叫回力車啊！屌，你翻嚟得唔得？我叫你睇稿㗎啦。佢個年代係踎喺度彈波子嗰啲嚟㗎嘛。彈自己粒波子咯。即係咩啊？拍貼紙啊！嗰陣時拍紙仔、掹雞紙，掉，執石頭掉緊一日㗎啦。我哋都有玩過，不過少嘅都少㗎啦嗰陣時。我嗰架特別啲，我去 Shell 攞我就張油卡，就咁打爆唔有分草喎，可以換米喎。你係咪又自己攞嚟衰？嗰個階段我冇玩啊，四驅車都冇玩過咩？冇乜點玩，因為我哋嗰陣時，我嗰個接觸嗰個四驅車同佢哋有啲唔同嘅。以前我嗰啲四驅車係點樣演變翻嚟咧？係以前因為買啲模型車，嗰啲遙控車啊，咩 Hot Shot 啊，咩草蜢嗰啲咁嘅車。已經有 Hot Shot 㗎。係以前有㗎啦，係出咗啲大嘅模型車，後期就將呢啲全部就細模型化咯，就變咗四驅車咯。以前我哋就冇你側邊嗰啲滑輪咯。哦，咁我哋都喺個坑渠度玩，因為你唔喺坑渠度玩，你有錢先要有一加裝滑輪㗎，考試考得好，阿媽先買滑輪俾你。賽道啊，係咯，賽道就通常成班僆仔入邊都梗會有一個人咧，有啲嘅，係啦，係啊，因為你唔係咁容易容納到。唔易有嘅，唔易有嘅。你要賽道係好難有嘅，即係回力車就好少玩賽道。有啪啪啪咁樣砌落去㗎，有啲入邊有磁力㗎，可以行好遠。唔係佢係揸住有一個咧，係有架車咧，但係有兩個掣嘅，鬥快撳啦，跟住佢會。你知唔知啊？嗰啲叫電路軌車啊！我知，係咁就玩。有兩條嘢貼住個電路軌嗰個咧。係啊，嗰個都幾好玩過。嗰個玩撳到個掣爛鳩晒，永遠都係嗰嘢散個車冇事㗎嘛，一日下邊黐晒塵嗰啲咯。就係咁你啦，你又玩啲咩玩具？老實實，你全部都一頭霧水咁樣。咪彈波主啊！你自己彈波主。彈波主啊！彈子嗰兩個波子滴答。哦，呢個係細個玩嗰隻，咁樣抽住中間，有兩嚿嘅，好似車厘子咁樣咯。彈跟住好勁嗰啲，彈到上下拆嗰啲啊嘛。彈到腫晒啦已經。我唔怪我叫你着褲着鬆咗啦，而家。唔係着窄咗，依家做咗切割手術。因為冇，因為之前發現嘅情況太囊腫有啲囊腫，打咗個撚啦。而家你好耐冇手，你做咩成日指我啫？你指佢哋童年啦。你自己講翻啲。冇，但係而家真係多咗好多一啲懷舊嘅嘢咧，係反而 hit 翻起，久唔久又會爆一堆好舊嘅嘢翻出嚟，係佢又 hit 嘅喎。啊 Pokemon 就 Pokemon 卡，因為雖然知道炒到但係香港都有一段時間叫平和咗。今年啱啱第30週年，又爆翻出嚟，係咪因為殺嗰年？爆到蛇爆咗好耐都爆到蛇啦！因為炒得點可以炒到幾廿萬一張嘅啫嚇？你問我哋都唔知啊，但係依家就你有冇去買啊？係咯，你有冇去買啊？冇，即係你有冇講依家個價錢。唔係你有冇儲過啊？咁梗係有啦，細個有冇攞出嚟睇下？可能值錢喎。我哋儲嗰啲都唔知係真定假嘅，以前係好多仿製品噶嘛，其實。哦，係有一段時間好多冒牌。係啊。頭先我哋已經同阿導演講緊，佢細個就算即係
玩呢個爆旋陀螺，以前都有啲叫做無牌貨。即係你話儲卡，反而龍珠閃卡啊，嗰啲就真係儲好多本。係啊，嗰啲又有儲。依家佢 Bandai 都有重新出翻㗎，我都照樣有買翻嘅。哦，即係重新重製嘅，但係重製就冇咁值錢啦，舊嗰啲好值錢。舊版㗎啦，舊嗰啲好值錢㗎。其實而家大家都係買翻嗰個回憶啫，係咪？係。咁你細個，我覺得呢啲又未必係回憶嘅，咁而家嗰代都啱玩嘅。但係相對譬如 Pokemon 係 OK 啦，但係如果龍珠嗰啲咁都唔，我諗都唔係我哋玩㗎啦。Pokemon 呢個層面係啊，呢個層面都唔係淨係即係可能比賽當然會有啦，但係佢牽涉個範疇已經闊好多啦。金融工具咁啦。同埋我覺得可能以前我哋細個，即係大家好多嘢買皮啊，或者冇咁容易得到某啲嘢咯。係啊，到到而家你大個見到有翻喎，咁你自然有翻呢個能力範圍可以買得翻。你都儲好多玩具㗎。係啊，我儲啲舊合金啊。唔係淨係舊合金啊，成人嗰啲你儲好多。手劇嗰啲啊，我有時借俾你玩到爛晒，又唔俾翻我。啲杯啊，嗰啲杯係我哋廚房冇嘅杯嚟嘅，呢個係唔建議攞嚟做其他用途嘅，除咗飲水之外啊。咁肥斌咧？肥斌有啲咩咧？細個你有冇啲咩？冇乜玩具㗎。你冇童年㗎？我童年有，但係我冇乜話好玩具咯。咁有冇玩攞個膠袋去捉烏蠅啊嗰啲？攞你又自己攞嚟掘頭。我記得我有玩咧，攞食種啊，攞種葉啊，黐啲蟬落嚟玩。種葉黐到蟬落嚟嘅咩？係啊，可能都黐到啊。食完啲種啊，咁咪仲有啲浪漫喺度嘅。你黐鳩街邊嗰阿蟬喎？黐鳩啲蟬落嚟玩。阿蟬喺對邊就彈鳩去街邊，阿蟬同我玩得㗎。正佢。都有啊，去嗰啲文具鋪就係上次話冇咗嗰啲咧，好細間嗰啲文具鋪咧，嗰啲可能有得俾2蚊，可能打15分鐘機嗰啲咧，佢定時定候有一個時間就會有一潛炮虎啊嘛，我哋叫潛炮虎，即係養嗰啲炮虎啊，有個竹葉咁樣，我啲有玩，有咩紅牙兒啊，我哋叫金絲貓，有金絲貓，佢依家就養嗰啲新嗰啲金絲貓係，嗰啲波士貓，佢都有佢上樓買喎嗰啲，唔同我哋嗰陣時買。呢個得意，呢啲你哋玩嘅咩？金絲貓嗰啲，但係我問翻我老豆，佢哋就話佢哋係喺個山邊度捉，我哋都係捉㗎，係咩？係啊。但係有人販賣㗎嘛？有啊，跟住改晒名㗎嘛。我真係唔識點捉。係啊，貴啲啊嘛。好正嗰啲名。你行去嗰啲草叢咧，你見到有2塊樹黐住咧，就通常有啦。跟住剪咗佢，跟住攞翻嚟咩咯？因為跟住入邊有一隻喺入邊。係啦，跟住就買個滴答糖咯。擺啲入邊。好似以前唔係好勁，我哋攞嗰啲唔係佢直情攞嗰啲葉啊，接咗去攞啲葉翻落去，全部都用葉。係啊，以前我哋係咯，仲要餵佢水㗎嘛。係啊。嗰陣時我係放喺蚊啊！小學行落去就有啲阿叔叔踎喺度一個箱仔咁。我就好少話佢捉啊，點樣養，因為佢好快，你實係買2隻，跟住有鳩佢打，跟住打咯，係啊，跟住搞掂咗啊！好正，OK，咩蔡李佛對唔知咩黃飛鴻咁樣樣噶嘛嗰陣時，有紅孩兒，有咩金剛啊，好鬼勁啊啲名，嗰啲名梗係老土啲嗰啲啊，咪係咯。不過唔係喎，呢個最近我喺荃灣德華公園嗰度。都仲見到啲阿叔喺度賣緊有嘅，係咩？係啊！嗰次見到我，但係有冇學生玩咧？而家其實全部都老過你嗰啲咯，係真係嗰啲光晒頭嗰啲唔係打嗰啲㗎嘛？佢哋打啲咁細埃嘅咩？可能又係玩翻你個童年嘅回憶咯，我覺得可能係。都幾有 feel 喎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你而家大個真係唔係下追求嗰啲金絲貓唔係波斯貓啊，金絲貓有玩嘅，因為贏咗有獎品㗎嘛，即係會對戰㗎嘛。有咩獎品？咪有時賭5毫紙咁咪攞去買包一條啊嘛。哦，係。跟住仲有咩？仲有我哋嗰陣時玩冇我哋咁多玩具啊！嗰陣時個經濟唔係咁好，環境。以前咁我哋玩嘅全部都係有價值嘅，跟住攞啲大紅紙剪到佢細細張咧，跟住寫住財神2個字，跟住敲門，喂，財神到啊！屌你嗰啲咁鳩人嘅，嗰啲叫玩，你嗰啲叫收陀地，你嗰啲叫騙徒喎，你而家係玩玩具喎，你嗰啲係黑社會做嘅，咪係咯，唔係啊，我全部着校服㗎。你同講搭雞扒咁嘅分別？陳浩南可能我着校服㗎，你搣校章㗎嘛？小學生嗰陣時，我哋又派，你冇派過財神啊？我哋邊會做啲嚇？我有啊，我有派過財神。你兩個真係唔〜都話我哋要小心佢涼。係。冇派過俾你咩？下年派俾你。唔係啊，我哋嗰啲你做乜摸我啊？你做乜摸我？攞盆吉上去。係啊，攞盆吉上。我腰痛啊，要攞盆細啲嘅，因為咁樣揈頭嘅吉啊嘛。唔係啊，細個真係好多玩意嘅，同而家我覺得
我覺得而家啲玩具係咪叫少咗小朋友玩咯？我成日覺得玩具鋪好多，我諗電話出咗之後都係啦。而家啲係啊僆仔就喺屋企對住個電話打機、網上遊戲。但係所以久唔久出翻呢啲其實好事嚟嘅。哦，即係你係啊，可以俾佢哋唔使望電話，你係落直頭俾佢玩下啦，呢啲可以。咪出翻呢啲，佢哋都係望電話。誒，呢張卡值錢喎，我咪講爆旋陀螺先啦。我見好熱血㗎，而家商場佢而家間咗好多㗎，嗰隻粵語新城咧，黃竹坑嗰度都勁啊！係你對面個商場咩嘥咩收曬嗰度，係咯係咯，都有好大條賽道，跟住對面就開咗間雙星啦，梗係完埋啦。係啦，你就可以買完即刻落去砌咯。唔係啊，導演講個雙鑽石啊，佢以前嗰個咧買老翻嗰隻嘅，孖係 two die 係孖星嘅孖孖住，佢俾人呃過唔少，我先講緊。但係嗰陣時用孖轉車咧，會俾人笑喎，笑到仆街，欺弱嘅喎，即係叫阿媽買咧，佢當獎品咁醒你咧，屌你買個雙轉翻嚟，屌唔柒要啊！即係你諗到你後續係俾人收會價，會俾人蹂躪咯，即係你會個自我形象低落咯。明啊！從此抬唔起頭。係啊，從此抬唔起頭咯，即係寧願冇啊，都唔撚要啊，我寧願唔撚玩。係啊寧願唔玩啊但係而。家個陀螺都炒到好啦堅喎，有啲堅㗎600幾蚊， 600幾蚊盒係咪啊？黐線係啊有某啲款啊，好似係。係啊，所以可能係主角嗰兩隻啦，係嘛？唔主要話勁啲嗰啲話，我未識分，因為我都要抄翻。有招㗎嘛係嘛？有招係咩有招即係你真係嗌佢真係會有招。係啊咁你老味有條龍飛出嚟係啊，跟住隻白去啦青龍咁樣，跟住龍標出嚟，佢真係有白虎喺度。跟住你就喺度嚼係嘛？喂，所以好嘢嚟㗎，真係好嘢嚟㗎。我就見而家熱血到小朋友咧，連啲大人我眼見都成30-40歲。我見啊大人多係同啲。小朋友一齊玩同。埋有比賽啦，有比賽係係啊而家小學都有比賽。喂，佢哋嗰次話個格鬥盤都 update 咗㗎嘛？係啊我，見到係。即係以前我哋嗰啲係鳩撞到停嘅啫嘛，唔會飛出嚟㗎嘛。佢依家嗰啲係唔知有側邊有兩係啦，㗎嘛，係啦，又會加到速嘅嚿嘢，係可以坐爆佢嘅。佢有一啲曾經，何時我記得係有入電咧，佢再有個開一個摩托係啦係啦再轉落去，可以幫佢加速㗎嘛？係啊，咁等你唔會咁喂，嗰時有我仔嗰陣時買俾佢嗰扎都已經有喎，係咩？係咪啊？個盤有，個盤有有啲撳掣都有咯，我㗎，冇買過。有撳掣㗎，我就買個咁掣係貨咩啊？撳掣咪放佢快啲咯，即係個陀螺快啲。係啊，我以為快啲散點會？快啲撞爆佢，但係都幾過癮嘅，我見到佢好熱血嘅而家。熱血啊！嗰日有個師兄就係個陀螺飛咗出個格鬥盤咧，凌空唔係佢係凌空飛身接實佢啊！咁撚有戲劇性，撞親佢，係啊，驚整到個陀螺啊，大佬！阿叔嚟嘅，都30歲到。有冇 call 車跟住？冇啊，好型啊！全場為佢鼓掌，咁樣係啊，全場為佢鼓為掌，救陀螺英雄犧牲自己，英雄嚟。好新手嗰啲喎，個仔仆街都未必咁快搬過去接佢。有鳩佢跌到咩事啊？佢跌啊，有得佢跌到。咁其實如果咁講，呢個懷舊玩意，或者我哋香港而家係咪太冇新鮮感嘅嘢？好多懷舊嘅嘢慢慢應運而生咧，即係一個循環再。但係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個循環嚟嘅喎，真係，循環嚟嗯係啊，去到咁上下又興翻啲舊嘢嘅喎，係啊，全部都係要不停翻炒、翻炒再翻炒咁樣咯。好似而家咁樣又興翻阿新姐，你而家出去蒲咧，啲 Canton Pop 噶啦又。啊係咯，係啊，出邊又係啊，嗰啲酒吧啊，餐廳酒吧餐廳酒吧而家 Canton Pop 噶啦。係真係爆嘅係喎，係啊，真係爆嘅喎。佢真係聽翻黎明嗰啲喺度，全日愛啊呢個。係啦係啦，你啱啱我哋嗰次咪去完一鑊快幾炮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全部而家要喺翻啲叫個懷舊嘅嘢去撻翻起個市場，我覺得係喺嗰下係真係聽翻嗰啲平好回味嘅係有啲 feel 嘅。但係而家年紀大咗啊，真係但唔會喐咯，太撚嘈，因為搞唔撚掂。同埋你太耐，有事啊太耐，嘈得太耐，耳膜會嗡啊！而家佢唔好太嘈。係。不過如果講緊玩具先啦，我而家我玩具其實我之前都有個遐想嘅，我成日想開一間可能係遐想啦，有扯旗嘅有。我想開譬如一啲私房菜咧，或者開一間什麼都好啦，有個 display room 可以擺晒我啲玩具出嚟咁。咁唔難哦㗎，咁唔難㗎，咪咯，唔難㗎。就講緊 pizza 即刻有唔係，咁你要開間餐廳，有個 display 嘅櫃擺啲嘢，你有錢咪得咯。其實隨時都可以嘅咯。其實呢隨時都可以㗎啲而家香港多唔多你見？但係你揾到錢先，你淨係擺晒你自嗨嘅嘢，係咯唔，係咯？你震蛋啊，咩都擺晒落去，咁人哋未必嚟㗎嘛，大佬。同埋同埋有價，同埋有咁呢係懷舊玩意嚟㗎嘛？係咯，香港歷史博物館即係之前你試喺廁所水箱嗰本龍虎豹，你又擺埋落去。嗰本嘢就係俾你攞咗。
有幾頁黐住咗，咩成本都黐住，得翻個封面嘅，真係開唔到。你諗住揭開，淨係得個封面揭到開，成個磚頭咁樣硬嘅，砰砰聲聽下。講玩具。嗰本咪你嘅玩具咯。而家講緊即係好想有間咁嘅餐廳可以擺晒 display，會即係一個打卡點或者一個懷舊嘅情懷，會吸引到多啲人嚟。我嗰日去灣仔，頭先咪講完喎，會唔會吸引到咧？我嗰日去灣仔啦，我嗰日去灣仔有間茶餐廳食喎，佢話哇成個場都係玩具。係邊類型玩具先？啲擺嗰啲高啊達啊，哦嗰啲咩嘢？哦，嗰啲重皮喎，嗰啲 figure。尖東都有間係擺熊仔㗎啦，擺嗰個玻璃。得咗啊嘛。係咯。係咯，但係嗰間越做好似越靜咗。唔係啊，好勁啊，做啲 fans 嘢。我知邊間，知邊間。做啲應援嘢都係啊，同嗰啲玩 cosplay 嗰啲。係啊 cosplay 嗰啲，我有印象。由上樓梯開始就全排。嗰條龍試過排到去佢近噴水池嗰邊㗎嘛，騎過咗條噴水池嘅啫。跟住過咗港島，跟住去到咗灣仔，跟住喺會展度彈咗條紅隧翻去，唔好去翻去翻火石洲翻嚟先。跟住沙提爾樓3.200。誒，都係而家講一講落去就走到好撚遠嘅，成日都唔知排幾多。唔係你即係講翻啦，你頭先你想佈置到間餐廳擺晒你，冇係咯，中意我冇一個玩具啊嘛打卡點，係咪而家做一啲咁嘅打卡點嘅餐廳會唔會但係我自己見持久咧？嗱，你玩具譬如當係主題係咯啊，或者係嘛其他嘢都得我見有啲擺，譬如以前擺晒以前古惑仔嗰啲公仔啊，有啊，之前有古惑仔餐廳係古惑仔餐廳啊，但好似係咪接咗啦？跟住仲有執咗咯。以前電影嗰啲咧咩電影嘢咯，電影嘢啦，即係尖沙咀嗰時有咩啊？我有咩？有唔少電影啊帶出嚟。荷里活電影嘅餐廳都有啦。我哋識個朋友都係尖沙咀有個竇係 party room 嚟嘅，都係用花樣年華。懷舊主題啊！花樣年華我去過，我哋去過都正嗰度。去過樓底好高嗰度啊嘛。係好 feel 嘅。因為佢覺得自己梁朝偉㗎嘛，我覺得去咗狂野時速嗰個場，狂野時速。係啊哦，你上次去新蒲崗，係啊，有冇快咗？覺得個人快咗啊，同埋遠咗，因為太快所以遠。睇啲嘢又慢咗。我覺得所以又唔一定要係咩，我覺得有陣時收埋自嗨都得嘅，即係純粹 display 喺自己屋企咁睇下。其實你擺出嚟冇咩意思嘅。唔係可能佢定時定候有啲玩具展，譬如可能一年一度動漫節或者嗰啲依家動漫家電玩㗎嘛。係啊，咁都會可能有啲擺咗啲懷舊嘅主機啊、遊戲啊喺度嘅。一個叫懷念咁樣咯。你都係睇下相攞個記憶嘅啫，叫你要嚟做呢樣嘢嚟做一個餐廳主題，可能有啲難搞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日日見自嗨啊！自嗨嘅。真係係啊，擺你中意嘅玩具，我覺得搞唔掂。攞翻你本龍虎豹出嚟做我，點解要硬成仲可以咁？搭磚上去，因為唔止一半。砌翻幅牆出嚟，點解可以硬成咁？呢個真係嘆息之長喎。唔係你講起龍虎豹，其實個世代都可以講，我哋嗰代就真係冇睇過。冇，唔係睇龍虎豹啦，上到網啦。係啊，我哋已經係網絡年代嘅，係啊，你哋嗰陣時網絡年代，網絡年代2000年先開始係喎，咪差唔多咯。都你2000年先開始，係啊，先開始啊？係啊。不如你講白啲啦，好唔好啊？開始啦，開始咩啊？開始打飛機咯，係啊。 2000年先打飛機，唔係你想幾歲？你5歲開始打？佢而家26年，咁都係講10零歲差唔多啦嘛。差唔多嘛黐撚線！你我同你同年紀啊！佢76年，佢77年打飛機㗎。阿媽肚度已經打緊㗎。阿媽點解樣衰咁撚多嘅？我想問下你幾多歲開始會識得紅椒先？神撥識得神撥先？又有啲失控喎，話俾人有先。真係冇記憶，冇抄低，冇冇抄低喎。真係冇抄低。大佬唔係開包，又好少會 mark 低查，或者有幾個時辰你唔係去到10幾歲先係嘛？10零歲喎，2000年我哋10零歲㗎咋。係咯，10鬆歲12歲咯，冇咁快啊。12 OK 嘅，但係嗰陣時網絡時代咁先進咩？唔係嗰陣時已經有碟㗎啦，即係你有 VCD 啊嘛 VCD 同埋4仔有4仔，3仔有3仔嗰啲咁。係啊，即係已經有碟㗎啦嘛，即係書係
同埋容易俾人捉啊嘛，算。嗰陣時都唔使睇咩啦，嗰陣時好多嗰啲戲係好得正噶嘛。同埋嗰陣時冇分3級制啊嘛，屠城熟士啊，仲有咩啊？唔入獄啊嘛，仲有咩嗰啲啊？肉蒲團 3D 嘅 3D 未，嗰陣時未有 3D，佢上 3D 啫，攞肉蒲團嚟 3D，佢睇完就 3D 啦。其實可以真係講多集都仲得喎，呢個係無限延伸嘅喎，講呢啲係喎，係無敵嘅喎。即係呢集我哋講咗玩具先，下一次我哋就講成人，我哋踏入成人禮之後嘅有趣事啊。可以啊，係咯，講下點樣樣第一本買嘅鹹書又好啊。第一次帶飛機睇咩書？定係睇咩書？佢睇財經嘅，我睇國文，攞本國文出嚟對住李白，李白唔係床前咁多字啊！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，一地都係低頭打飛機，疑是地上霜。好啦，呢啲我哋冇話而家呢集講得太多，我哋留翻我哋下一集睇下黃哥點樣疑是地上霜。咁好啦，各位觀眾我都唔知點樣埋尾好啦，記得 like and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 ，share 俾朋友，同埋記得喺我哋個 KKBox、Spotify 同埋嗰個 Apple Podcast。Apple Podcast 係佢最主要嗰個偏流嘅嗰個。多謝老細大富大貴，下集見大家，記住下一集啊！